最近有好多啲粉絲問老夫子出席嗰啲高端宴會場啊，點樣選擇一條高貴嘅翡翠手鐲？咁我老夫子做咗呢行成30年啦，累積咗到唔少嗰啲揀手鐲嘅經驗嘅。首選肯定係選擇白底青啦。平時呢我都係咁樣同啲粉絲同埋街坊講嘅，買白底青一定要睇住嗰枚綠先好入手嘅。你睇下我手頭上呢批白底青翡翠手鐲，其實嗰種底妝乾淨，肉質細膩。呢種手鐲呢，你只要見到實物，你先知佢究竟有幾靚嘅。我依家扎量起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。啲石頭真係夠晒硬，其實咁樣睇轉起真係白嘅，你睇嗰度出嚟，哇！依家啲水頭已經收晒嚟，我哋陣間將啲光緊全部拋出嚟就 OK 嘅。陽春白石一冇六，講得真係一啲都冇形容錯。依家啲畫光出晒，我哋只需要過埋張砂紙就可以拋光嘅，搞掂拋光，贏嘅得嗨嘅就得嘅。即使啲品質又夠老呢種，咁冇綠色幾鮮艷動人，幾搶眼啊，睇住靚。靚啊！依啲光感全部出晒嚟，成條手鐲俾人個感覺，搞掂！我哋一齊落去睇成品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！你睇下，一條貨起咗貨之後幾靚麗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陽春白石一抹綠，講緊就係呢種啦。整體顏色係過渡光滑嘅，特別柔和。上面仲飄住一抹好陽嘅洋綠色，鮮艷動人。好似呢種白底青嘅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只要你睇啱又或者中意嘅話咧，同老夫子單翻車就 OK 嘅啦。